係唔係 ETV 啊？而家我哋係香港關注會，咁我係林依麗。咁今日咧，我就想就有一個問答嘅環節咧。其實我係想講關於我想逼令政府成立一個監察院嘅。咁我成立監察院嘅目的咧，係喺下邊啦。例如官商勾結咧，其實已經存在咗好耐。我諗相信好多市民啊，即係都知道，但係咧立法會嗰啲人，我相信係更加會知道啦。咁當然佢會攞個理由出嚟啊，我哋通過唔到，建制派人數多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成立呢個監察院啦，因為你唔受立法會管轄裏邊啊嘛，咁呢個監察院咪成立咗佢個功效咯。你個官商勾結嗰陣時候，就唔係你哋通唔通過呢條條例，徹唔徹查邊個，就由監察院去負責啦，就唔係立法會。我哋要召特首上嚟問話，咁你問完，等於即係冇用嘅，問完完全係冇用嘅，我見到。咁所以咧係需要呢個監察院咯。咁監察院咧，佢而家咧係即係好多部門都冇執法。例如嗰啲官員啊，與商人啊，咁譬如就算立法會裡面嘅立法會嘅會員，即係叫做立法會議員啦，即係佢哋可以咧係報佢哋嘅利益申報。我沙頭角有層樓咁樣。哇！沙頭角，你喺有層木屋啊，定係沙頭角有層別墅啊？已經爭好遠啦，知唔知啊？即係咁樣叫做報咗、申報咗嘅。咁譬如例如某啲議員話同某大集團係股東裡面成員之一，咁佢佔譬如例如1%，咁1%裡面佢仲有冇居馬費啊？仲有其他有冇嘅利益啊？係唔需要申報嘅喎。咁呢啲咪可以喺監察院呢度就去監察佢咯。咁咧仲有咧係三權咧分，即係我哋應該係三權分立噶嘛。但係我覺得係三權已經係合作咗啦，已經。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喺特首。甚至乎所有的官員，他出席任何場合，包括林鄭啊、政改三人組啊、甚至乎是與政治無關的部門，即係食物環境衛生局的局長啊、高永文醫生啊，其實醫生是真係與政治真係要無關的，因為你是醫病啊嘛。但是呢，我看到這些官啊、特首啊、三人組啊、所有官員呢，他開親會呢都是站了一些不是民建聯就建制派的。那為什麼這個不去查他呢？為什麼要只是站他們呢？這樣你會不會是暗示給人聽啊，這些議員 OK 啊，這些議員好啊，這些就要監察院去查咯，他們不可以這樣做咯。如果要咁做嘅，泛民都要企埋一邊一齊啊！即係咁先叫公平公正啊嘛，冇人監察。咁所以咧，所以我話你三權係已經團結咗，唔係分立咗。咁咧，所以咧，我哋要呢個監察院係確保佢三權分立啊。咁就廉政公署咧，隸屬行政長官啦。咁但係行政長官犯法邊個拉啊？我想問。咁所以咪有個監察院。如果行政長官同埋高官同埋立法會議員，即係例如我正話講嗰啲咩漏報啦，咁嗰啲咪監察院可以拉咯，即係唔好整埋啲監警會啊、申訴專員啊，完全得個申訴完之後點啊？係嘛？民政事務局嘅三四四章點啊？犯咗又點啊？冇罪嘅喎，知唔知啊？咁咧，所以就要呢個監察會，呢啲部門就係唔需要要噶啦，根本。咁仲有咧，我哋可以監察埋
所有的政府部門，例如立法會、啊、律師公會、啊、法官呢，我們都要監察。不是法官，法官不是聖人來的嘛，聖人都會犯錯嘛，法官是沒得管的，所以我們要有這個監察會。還有呢，立法會通過八成強拍，市民去拍了，是吧？當然是有錢佬去拍啦，是吧？那這些通過有沒有輸信利益呢？從來 ICC 沒有拘捕過的，不要說拘捕這些東西，拘捕業主立案法團貪污他拘捕不到，對不對？圍標是最近這宗才拘捕到，所以就要監察，所以要去廢除，不需要廉政公署的，有了監察院之後。不誠實使用電腦，那就拘捕啦，是吧？但是告不告成我不知道了。但是為什麼不立法？不誠實使用二拘捕，為什麼不拘捕呢？喂，你宣誓的時候愛他一生一世的嘛，是吧？他外面包二拘捕，那是不是不誠實啦？為什麼不拘捕呢？所以立法會就不公平咯，立法會這些議員不立法就有樣可以全部拘捕，是吧？包括功能組別，你入得去做立法會議員，你功能組別的立法會議員亦都可以拘捕。所以呢，我說這個監察院一定要成立。為什麼呢？連大陸啊，大陸啊，雖然現在很強大啊，他都有啊。為什麼我們香港這麼先進，是吧？為什麼沒有啊？所以我不覺得中央呢是會渣到這麼緊要，不讓我們有這個監察院咯。因為中央是不會令到，即是好像一個家庭一樣，他打仔是會，他不會打死個仔的嘛。他就跟你英國拿回香港回來，他為什麼要整死你香港呢？不可能的。如果你整死你香港，他不如不要拿回，是吧？我相信呢，中央是最希望成立這個監察院的。那呢，我就你用遊行啊什麼，或者簽名運動啊，去迫使這個政府一定要有這個監察院。那呢，就有沒有東西要問呢？是林小姐，首先呢，我想問你了，你覺得最近過去的十年呢，香港的這個示威遊行究竟有沒有用呢？當時有記者拍著的呢，就會有些用的，有少少用的。你舉個例子給我們聽聽，究竟在法律方面，在這個法治之區，這個抗議，這個自由，究竟有沒有帶給香港真正的福祉呢？我講話點解有用的，不如講講先好嗎？因為呢，在電視機下面呢，即是拍著的時候呢，是真的啲立法會議員出嚟講嘢嘅，但係當喺電視機一落咗，唔係影住嘅時候咧，你想要見立法會議員咧，係難過登天嘅。咁所以其實你話有冇用咧？都有少少用嘅，但係咧，你知道立法會議員唔會話去跟進你一件事去咁貼身噶嘛。咁例如譬如你收購俾人放火啦。咁佢咪例牌幫你出封信咯，但有冇跟進呢？我係話俾你聽，100%係唔會嘅咯，除非好大件事件啦，例如菲律賓殺死七個香港人啦，係咪？佢哋啲家屬咁樣追啦，同埋呢位議員咧，亦都係得到好多即係市民即係嘅掌聲啊。咁其實係如果你冇鏡頭咧，係絕對佢唔，我相信佢個人唔會係跟進嘅咯。所以你心目中的監察院就是一個公平公正、為市民發聲的一個機構。是，我認為一定要成立的。因為為什麼呢？你現在我不要說啦，在我心目中人家覺得是你這麼強硬，告得你都是對的，這麼說。但是呢，是我們因為不誠實使用電腦真的太過分了。為什麼你又不立一個不誠實使用二拘捕呢？是不是？好像那個空襲那個男警的手臂咁樣，即係我哋唔識嗰個女仔嘅，咁就即係我覺得啲法例係已經係即係香港已經係無法無天到咁樣嘅時候咧，如果呢個監察院唔成立咧，我哋香港係會好亂咯。咁林小姐，我想請問你啦，假設一個警察在一個抗議嘅情況之下，未曾通知一個市民 ，OK， 我而家要求你乜嘢？而揮棍直播 ，OK？
在這樣的情況之下，究竟這個警察他在 common sense 都會告訴他是犯了法的，即換句話這個警察超越了他做警察本身應該有的職責，在這樣的情況竟然呢是無罪，會不會有這樣的現象呢？所以 他不是說無罪的，這個監警會說他是成立的，他這個是有罪的，但是呢成立了他已經退了休了，即是他那個即是這個叫過冷河期呢，就你們即已經是錯過了啦，所以呢他呢仍然都我相信是仍然可以拿那份退休金的。是最好笑的呢是我從來未見過警方呢是認人手續裡面呢是戴帽戴口罩的咯。那現在犯法的人呢為什麼不怕你 camera 呢？是因為他戴帽戴口罩你 camera 認不到他的嘛，所以仍然呢是包認不到，所以是包告不入的嘛。那你叫那些警察戴帽戴口罩，那你不就是叫人不要認人？所以為什麼我要這個監察院呢？是 有目的的，因為不可能香港無法無天地下去咯，因為如果再這樣下去，我深信呢香港可能會暴動的。真的，你覺得一個監察院能夠真正在香港這個法治之區成功地成立作為一個公平公正而 能夠改到一些即是不合法，好像被人摸空這些法例，香港已經簡直是一個 case 就說摸空是因為你思想裡面沒有被非禮，另一個 case 呢就說呢是摸空呢是說勾打警察，那這些這樣的法例呢我想問你了，是不是有一個標準呢？是不是應該改的呢？是這個監察院能不能夠做得到呢？其實呢是本身是有標準的，其實摸到女性的胸部呢是已經是構成非禮的了，但是呢所以為什麼要這個監察院呢？都要監察埋官咯，因為官譬如他對你印象不好的，他咪話你有罪咯，係咪？連空襲事件，即係嗰個女仔空襲個男警嘅手臂，成咗世界嘅笑話啦已經。咁點解要監察院呢？因為我哋都要監察埋法官噶嘛，因為法官唔可能話佢空打到你隻手咁樣，即係呢啲係過分咗，所以我哋要法官都要監察埋。所以點解要呢個監察院？目的就係咁樣咯。咁我明白啦，但如果一個警察做咗個超過個警察職守嘅範圍之外嘅嘢，佢個人應該對呢件事係負責嘅。如果咁講咧，就咩叫轉承責任咧？又同你講翻法例，轉承責任咧，其實因為嗱，譬如呢個警察，佢無端端唔識做警察噶嘛，好似以前我哋當差咁，我哋都要讀警禮噶嘛，咁你。當然有學堂，你有個警官教你的啦。警官是誰請回來誰教出來的呢？那當然是越高級越高級一路這樣上去啦，最上到哪裡啊？當然是警務處長啦，是不是？那警務處長要有轉承責任的，這個不可能說個警員犯法無罪。譬如你一間公司你的夥計犯了法，人家都會告你老闆的。那我想問你了，香港的這個慈善機關，香港的這個大紫荊花的勳章，香港的這些所謂優質對社會有貢獻的人士的評斷，這些這樣的所謂香港的，所以這個是官商勾結，其實是這個是很嚴重，所以呢監察院呢成立呢是不是只是監察官員啊、首長啊、立法會議員啊、法官啊，不是的，是連這些私人的機構。因為我為什麼要成立這個監察院呢？因為我做這麼多慈善機構，是裡面是很有問題，是已經是說得不好聽，他們是藍絲啦，已經是幫藍建制派拉票的。其實最近呢香港呢，我看到即報章上很多鉛水事件，你到林小姐你一定知道的，是我想請問你了，究竟去幫市民有急需的情況之下裝幾個 filter，究竟有多困難呢？所以呢，你有看在我 Facebook 那裡呢，有一個小朋友呢，在一個官員和市民開會的時候呢，有一個小朋友說我們想請問你幾時跟我們安這個濾水器啊，一個星期啊、一個月啊、一年啊，跟著呢他說到是一世啊，這樣在這裡哭呢，其實我都好，即是我都有流淚的。因為為什麼呢？連這麼小的小朋友
都識喊，都識驚。點解我哋即係建制派坐咗喺度，佢都冇出聲？因為你有陣時話啲人小朋友扮，我相信呢個係唔係扮咯？因為佢舉咗好耐手，而係佢初初問嗰陣時候就係笑笑口嘅。但係問下問到痛心傷心，即係連小朋友都喊嘅。所以有時候 我希望中國咧，佢係唔會搞亂香港嘅。其實搞亂香港嘅咧，我自己深信咧係民建聯同建制派咯。即係佢為到達求佢嘅目的，攞到選票同阿爺交代到，佢不擇手段。即係我希望中央咧係俾一個自由民主嘅社會去佢自由發揮。佢就算亂啊，都唔會好似民建聯建制派咁。而家搞到香港真係好亂啊！又請啲外字堆，係咪？又請啲黑社會。其實你咁樣搞到亂咗，係咪中央想嘅咧？我相信係唔想咯。但係策劃嗰個人咧，係真係好渣咯，冇 IQ 咯。咁如果我今日咧成立呢個監察院，如果我成立唔到咧，我希望咧，我嘗試下，我考慮去參選特首，由我去成立呢個監察院。咁我希望我做得到啦。咁我就以我有生之年，我盡我能力去貢獻俾香港，但我唔希望睇到香港咁亂咯。係啊，仲有咧，我就補充一點咧，係點解前嗰啲退休警務處長咧，即係我可以例如列出幾個，曾蔭培啦，去咗新世界唔知做咩咩董事啦，就好似係李君夏係嘛，總之都係前警務處長嚟。去了長江道又是做董事啦，即係就田新，前身是田輝啦，唔係田新係宏輝，前身係田新，咁咧有個警務處嘅指揮官就入咗去做董事啦。咁前警務處長同埋嗰啲官員咧，就唔應該去嗰啲大集團嗰度做顧問啊，什麼董事啊，其實呢啲咧，起碼你要有。例如你譬如報税，你都有七年啦，有人 keep 住係咪？咁你可以呢啲官員同埋警務人員啊，甚至乎什麼副局長啊，即係我唔贊成有副局長㗎嚇。咁咧佢哋都有七年嘅過冷河啦。咁七年之後你咪去啲大集團咯，因為我哋有退休金俾你哋嘅，嗰筆退休金係唔少嘅。咁所以咧係七年之後，其實係如果俾我做咧，係真係永久都唔可以做咯。因為你嗰筆退休金做乜啫？係足夠你退休噶嘛？係咪？每個月我哋仲俾緊糧你噶嘛？即係退咗休之後，咁我唔知點解可以做咯。如果俾我呢個監察院，我就唔俾佢哋做啦。咁樣咧，香港咧就會廉潔好多，就唔需要廉政公署啦。其實有咩犯罪嘅嘢、貪污嘅嘢，警察部就可以拉嘅。所以咧，其實將呢一筆錢，廉政公署呢一筆錢，就撥入俾呢個監察院，咁就搞掂曬噶啦。所以咧，就呢個監察院係一定要成立，同埋我覺得中央都好希望我哋成立。咁如果成立唔到咧，我就去參加特首啦，考慮一下。咁就但係通唔通過到嗰120個提名，咁我就唔知啦。60個都六個我都唔知通唔通過到。咁如果通過到嘅，咁我就一定成立呢個監察院咯。咁我考慮一下去唔去參選特首啦。如果通過到咧，我就唔去參選噶啦。係咁啦，拜拜。Yeah.